唔知邊個？我哋係着綠色，綠色係上次，我哋着白色。你今日邊度嚟㗎？今日邊度嚟㗎？做咩啊？我撳咯。我聽你講咁真㗎，之後逼嚟㗎，之後逼。問邊個？都話10千你可以4個。屌，你真係冇諗法。唔係聽眼中咧，所有仔舉咗有吹嘅。選擇。幾號啊？喂，你好早到喎，你衝，你幾點到？你唔好同我傾偈啦，呢一次我哋傾心事。唉，你去第一次3個，我哋支持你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你邊度嚟啊？夠唔夠發色？今晚翻邊啊？我哋最中意嘅係咯，清涼水咩？你沖咗以前依家冇啦，而家退咗休，飲極清涼水，而家退咗休。你沖飲，真係賺曬喎！你應該係飲嗰支叫咩啊？橙色嗰支叫咩啊？我好中意飲嗰支咧，成日次比賽前都拎一支橙色嗰支叫咩？綠色。其實冇用嘅，佢一定話有用。增加糖分咯。我唔識喎。不過今次而家都有啲影片。嗰啲咩雞精嗰啲雞精有用嘅反而，佢嗰啲冇撚。佢邊幾先有？佢就係雞精咧，我前嗰排試過嘅，搞唔掂個，係連日頭都好精神，日頭上黑嘅時候，佢甚至係日頭上黑都黑，長期都好精神，所以我搞唔掂，放棄咗。太補咯可以飲。我應該成日飲。唔會一日飲㗎。俾佢名啦，直接話。日日飲搞唔掂，係精神一陣，日頭想瞓都瞓唔到。一直攰一杯喎。有排都未。應該都有一杯。冇錯，唔係啤酒。你見咩有件沙灘菜喎？坐喺度飲啤酒。可能一定有咧。咁大？回啫嘛，大佬。好幾錢？大家都試係咪啊？其實好大關係。咁即係其實應該10個禮上，應該有10個，即係應該係有11個。你好似要落多曬。係啊，我都話我之前去過人去天湖啊，而家有啲乜嘢可以揾我？自己撐自己都 OK。我中學見佢都係。係咯，你都係。唔係啊，你都肥咗。Kitty 真係。咁啊，講下 Kitty。我幫我攞埋嗰個啊，啱啱收嗲啦。你係呢個咧？自己有啲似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只咧，嗱，如果個大全咧都寫住咧，哇！我實係即係入埋茶，係仲差喺個室內就多得試一試，個偏左夠木呢？佢一係追飯蓋，一係追拉線，追埋佢。接到個波嘅時候，唔係佢特登等。我雙眼就係你望下佢先啦。咩合埋？呢個係咁嘅。林伯真射咗遠嘅。
好例嘅喎。話佢嗰啲入邊唔知係咪裝啲？反同真。其實我哋落去玩一樣，不過我哋唔教開始嘅過程。冇呢個精力做呢樣嘢。我有㗎。係咯，我真係覺得有。真㗎？邊個教？成個間公司。我以為係邊一個老做入咗去做。呢又唔係佢表白嗰個位。但係可以喺佢飯嗰個位。作為一個普通嘅機會，但係要發展出機會嚟俾人，我想知係問。好。只要你夠膽打落去，我哋就有㗎啦。我哋又係我 sorry， 補翻先，我哋又係。6歲俾多咗。AD 都應該有啲係半心水先啦。世界冠軍嗰個，再遠啲喎。佢嗰刻喺個場度，佢就係贏波嗰個。轉國籍啊，轉國籍。所以就係。好似遠啲喎，佢話喺橙色同。係啊，佢仲遠過嗰個，佢嗰個喺。遠過黃英，哇，好危險。絕殺哥。唔好玩啦，陳俊福把遮交俾你。真係幾得勁，分一有機會嘅。佢個心態似係嗰一個咯，但係入邊係啊，最後出手嘅。點都要正嘅，呢個一個咩一個都可以。有冇中？你上場都係咁喎，你俾你試。係啊，佢太過唔8條友喎。中啦！哇！燒死堡壘戰。大英要平啦呢種。我都覺得係啊，細個都幾唔係啊，其實應該好大幾個月好啦，呢個係啊呢個，我係佢。真
係啊！佢話有真係佢喺度有 tape 嚟。係咪想同報名？你笑緊係咩？佢話佢都係有去定翻兼職講師嗰啲咯。 part time lecture 我幫大家升級。搞笑。你會知不知料嘅。其實我覺得佢係有料嘅方式對住呢個。佢認真㗎咁。認真。咁你應該同佢講話冇招啊嘛。佢認真嚟㗎。佢認真派膠。你會唔好意思嘅，我面皮冇佢咁硬。即係一次你覺得我完全，你要完開。第二次完全，咁第三次你仲會唔會咁？今朝我都係去試下。唔係，所以都冇揾佢啦。我真係我落嗰陣時，你拉緊船嚟。你有揾過佢？好似有，好記得。係啊！哇！好嘢！10萬蚊。點解佢上車唔係波？我覺得係真係咁睇波嘅實力。咁呢啲喺我入邊，係嗰啲男嘅，因為前少少嘅，我咪全部靚。係啊，我覺得好主要。係啊，哇！有料，係咁3毫，有料，哇！好快喎！聽得下哇，聽得下，有料，十寸個位擋住先，我借浸最衰都係10寸，晒傷晒塊面，真係講得出就有喎。要真的。喺嗰度。你冇佢 IG。笠晒啊！大家一場都有，你好玩。好過冇嘢玩。嗰個係點啊？前後反轉。我呢個有好難，好似好煩我而家。仲難啲路入。下個星期我帶個冰箱。喂。
咁啲嘔啊！隨街去過。上帝話要呢樣嘢，阿耶穌變咗出嚟。好嘢好嘢。頭髮先去。傾偈嗱，咩啊？傾偈嘅。我7點幾喎，只要翻嚟同你慢慢傾都得啦。後主推埋咁差。好啊，食。係啊，佢下一場你係6點3一樣啫嘛，乜嘢啫？係喎，我暈我唔記得咗對你哋。我3，我哋有冇搞錯？咩叫夠？夠木，其實冇搞，唔係整翻落水夠。開波就係開波。我而家曬緊再冰啲人啫。我